驟眼睇呢部老爺車冇乜特別啫，但係如果拍埋我部 Suzuki Ignis，再望真啲，睇下呢個喺 C 柱嘅3斜間設計，成個餅印咁啊！呢部老爺車其實呢就係 Suzuki Servo， 香港好多車迷都稱佢為老虎仔，但係老實講啊，佢係一部貓仔，因為佢係一部 K 卡，推出日期係1977至到1982年，用一副539cc 嘅2衝程引擎，4速棍波波箱，用上後置後驅布局，部車嘅尺寸非常之細部，我開頭以為仲會大部啲。點知道見實物，原來咁細部，成部玩具咁。我呢啲細車控嘅人一眼呢就會中意咗。Ignis 嘅車身設計有好多地方都係繼承自 Servo， 因為 Ignis 推出嘅意念本身就係要復刻 Servo， 所以 Ignis 嘅出現，本來 Suzuki 就係想幫佢注入極為豐富嘅歷史感。呢個好似 Adidas logo 嘅3道斜紋 ，Servo 其實並唔係第一部，而係 Servo 嘅老豆 Fronte Coupe。所以開山祖師爺係 Fronte Coupe 先至啱。79年，咁我都幾歲啫，但係我啲阿 uncle 啊，即係我啲舅父話俾我聽，我今日買咗個新車啊，咁我咪細細個咪跟住落去樓下睇咯。我住尖沙咀，喺天文台度拍咗架呢啲車，咁我又好呢個就係我第一個印象。我呢個舅父揸咗2個禮拜，佢就冇揸啦，話要賣，佢話架車冇力因為點解咧？嗰陣時有架 Mini Cooper 出，即係嚟咗香港。咁啊998嚟嘅998cc，咁啊賣緊12000蚊。如果識揀嘅，要 performance 嘅年代，即係嗰陣時啱啱開始啲人，哇！原來我可以俾多少少就買勁咁多嘅 engine 嘅嘢，咁好多人都跳咗過去。即係而家你話喂啲舊車價錢升得咁高啊，其實都冇關係嘅。佢 value 不嬲都係咁上下㗎啦，係咪先？到而家都係，你話佢值錢10萬8萬好唔好？你 keep 咗幾廿年10萬8萬，嗰個數又算得係咩咧？即係 keep 呢啲車都好辛苦。咁你話我對於呢架車嘅歷史本身唔係好熟悉，因為我都唔係玩呢一類車嘅人。咁只不過喺好偶然嘅機會之下，10幾年前啦咁上下，咁我朋友就有一架，就係即係而家你見到呢一架 existing 呢一架。咁我就問佢：喂，你會唔會國外啊？佢話唔會啦，因為都好難揾到一架咁好 condition 嘅。咁啊講咗2次之後，你知男人啦，問咗2次唔答你就算㗎啦。咁啊將件事擺低10幾年都，即係都 bear in mind 記住。咁啊自己又喺日本做生意啦，咁都會留意睇下見唔見到呢架車嘅。咁但係我又唔會好特登去揾嘅，我覺得隨緣啦。呢個世界咁多車係咪？咁你有緣嘅咪遇到啱價錢咪 keep 咯，唔啱價錢嘅咪睇下有冇第二啲車 keep 啫。咁啊咁啱，咁有一次食飯喺香港。咁啊，即係同呢個朋友好耐冇見啦，見翻又問翻起佢架車仲喺唔喺度？咁佢架車喺度，咁你會唔會賣啊？因為我朋友都年紀開始大啦，亦都唔會話花咁多心力去搞啊。咁我諗呢個都係好 timing 啦，即係如果佢仲係後生10年，我諗佢唔會話俾我嘅。其實咁因為佢年紀問題啦，咁佢就好啊，咁佢一口就話喂 OK 啊，你過嚟睇車啊咁。咁去到封晒塵，着唔到。engine 即係淨係睇個殼嘅啫，咁但係嗰個回憶就翻咗嚟啊！10幾年前嗰個衝動啊，其實買車都係衝動嘅啫，其實唔會深思熟慮買車，你唔會買到啊！其實你係嗰一刻衝動嘅，係啊，嗰2秒，男人就係為2秒，係咪先？好多時都為2秒，咁呢條我覺得 interesting 啊，就係嗰2秒我就好啊，你 call 個價嚟啊，咁啊傾，咁啊一個 offer 一個 counter offer 咁啊搞咗佢翻嚟，咁啊睇下可唔可以延續。其實都唔係咩夢唔夢想啊，其實只不過你見到一架車會笑會開心啊。其實如果你 afford 到嘅咁，咪去做咯。即係有咩其實而家好難揾到一樣嘢令到你會心微笑㗎嘛。咁呢架車就呢個最大嘅 factor，我會買翻嚟就係因為呢一樣嘢咯，唔係因為佢 value。我諗你都見唔到啊。其實80年代嘅 Suzuki， 其實你喺街行，我諗少過你見一個 Sonda 啦。即係我都好肯定咁講啊。咁因為佢嗰啲鐵啊真係好薄啊，同埋佢以前嘅防鏽啦，因為始終 Suzuki 都係佢唔係豐田啦。我亦都會發現到呢架車有好多缺點。每一次着車，如果你喺停車場，基本上你隔離鄰舍都會報警嘅，因為好大煙，搞到成個停車場都係煙霧瀰漫，因為佢2衝程。
所以你話啊，點解要被淘汰？你諗下，如果今時今日大家都揸下二衝程車，你覺得停車場會變成點？就算你通風幾好啊，都個個都揞住鼻行嚟行，即係唔會再出現啦。咁所以佢呢樣嘢係會被淘汰，係事實。即係就算你幾中意 Die Hard fans、Two Stroke 嘅 fans 都好，呢個都係事實。但係點樣我哋令到呢架車，喂，唔好咁大煙啦，整好佢啦。即係呢個係反而我想令到呢架車行得 clean 啲，行得醒神啲，咁就係我會繼續喺呢個車上面會做嘅嘢咯。難嘅，比起任何車都難啊！就算你而家去 Yahoo Auction 去日本揾，你撳個車身 number， 其實都冇乜幾多版你見到，可能2版3版完㗎啦。咁所以完咗嗰3版之後，你點咧？你好多問號啦，頭頂係好難 keep，但係嘗試啦。有一樣嘢要強調咧，就呢部車係全原裝嘅，佢係咩都冇改過嘅，所以先至即係更加顯示到佢珍貴。佢啲載嘅皮革咧都係原裝，冇重新包過。但可想而知可以保養到今時今日，冇崩冇披口冇穿冇爛，啲皮仲係靚嘅，坐上去乘坐感最舒適嘅，係幾咁困難嘅一件事。或者坐喺度揸緊一部簡直係嗰部新車，係冇分別嘅。呢部車咧頭先都提到啦，就係539 cc 啦，二衝程引擎啦，咁啊4前速嘅滾波波箱，駕駛起上嚟咧，成個嘅感覺咧同 Mini 卡咧好相近。咁但係我會覺得 Mini 卡咧就易揸啲，亦都係馬力就好少少。呢部車咧雖然基建都係精神啦，咁但係咧即係喺即係性能啊、加速啊方面咧，其實都有啲不及呢個 Mini 卡。咁但係咧值得一讚嘅咧就係咧佢呢個避震。開頭咧諗住咧咁細部車啦，咁啊重心咁低啦，避震行程咁短啦，一定擺得好緊要。但係咧你揸起上嚟咧，冇話好彈跳，冇令到你咧挫到條腰咧都冇嘅感覺嘅。佢咧喺一啲嘅凹凸位咧，其實佢個地可以 feel 到個彈弓咧，其實個柔軟程度咧，個韌性咧依然都喺度嘅。佢係浮，即係嗰啲浮下嘅 feel 嘅。佢唔會一嘢咁樣坐死當嗰個地下嘅，令到你駕駛上面咧都保持翻一種咧舒適嘅感覺。喺我嘅角度咧，車唔需要揸得快，所以大家見到我點解咁少揸超跑嘅，因為大家都知道我唔係一個中意超跑嘅人，我中意細車仔啊，中意一啲滴色啊，古靈精怪嘅車仔。所以點解我中意 K 卡就係咁解。咁當然我逼緊大家同我一樣中意 K 卡啊，咁但係真係個人嘅。你揸起上嚟就會明白嗰個道理。我成日都話，好多朋友都會話咧，你譬如話，可唔可以再具體啲講下點解你咁中意呢架車啊？具體啲講下駕駛感覺啊？但係咧，其實好老實講，有陣時有啲嘢咧好難好具體咁樣講。最大嘅原因咧係有時你真係要揸到上手先 feel 到，尤其咧所謂嘅直接嘅溝通，人車嘅溝通嗰個重要性咧，其實有陣時好難一句漏兩句就完咗。試完老虎仔，唔知道大家對於呢一部車有啲乜嘢睇法，不妨一齊討論下。今日嘅試駕又嚟到呢一度，中意條片嘅記得 like 同埋 share，最重要嘅係睇廣告同埋訂閱頻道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〜